假如你嘅福報足夠大，邊個蝦你就邊個黑仔㗎啦，因為佢蝦嗰個唔係你嚟，係你嘅守護神。我哋本身每個人出世嘅時間咧，佢有一個保護神嘅。咁你個保護神啊，譬如邊一年係邊一個嘅，其實查得到嘅。你可能覺得你自己係冇乜本事，但你嘅守護神其實有非常之強大嘅力量啊！當人生出現大轉變嘅時間，都係會有一啲預兆，但係好多人係冇重視到嘅，所以有時好多時有啲不必要災難啊！燒俾個建議俾你，第一個，假如你做嘢有破財，經常都存唔到錢嘅，嗱，你可以嘗試下出門嘅時候攞一袋鹽放喺你個袋度啊。第二，假如你揸車或者見到馬路有小動物係阻住你嘅前進嘅，咁你就將架車停落嚟，等呢個小動物過咗先至再喐啦。第三，假如你係唔順心嘅時間，攞一紮飽滿嘅紅豆放喺一個紅色嘅錦袋入邊，再將呢個錦囊擺喺你個枕頭底嗰度，每個禮拜換一次。